我哋人類咧天生比較容易記住一啲傷害過我哋嘅人同事，因為喺遠古嘅時候咧，記住危險先至可以幫我哋避到風險同埋生存到落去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不斷反覆喺度諗過去嗰啲傷痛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啲記憶好容易俾你扭曲咗，唔單止會令到我哋同其他人嘅關係惡化啦，仲會令到你自己陷入成為一個受害者嘅角色嘅。咁你好難喺痛苦或者日常生活裏邊行出嚟嘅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呢？其實我哋可以刻意去觀察呢其他人對我哋嘅善意同埋付出開始啦，再透過啲感恩練習咧，加深呢一個美好嘅體驗。當我哋用感恩回應人哋嘅時候咧，其實嗰份正向嘅能量咧都會反映翻你自己身上嘅喎，咁就會帶嚟療愈俾大家啦。感恩咧可以令到大腦嘅多巴胺同埋血清素咧發放得更加強，令到人哋開心嘅神經咧會傳到你，改善咗你嘅情緒啦，同埋減低你嘅壓力嘅，仲可以幫我哋對抗大腦天生嘅負面偏差添。所以你成日喺度練習嘅時候咧，大腦嘅神經咧就會改變噶啦，令到我哋可以更加正向咁回應呢一個世界。咁我哋點樣做呢？其實好簡單。第一，首先一定要多謝嘅係邊個啊？梗係多謝自己啦，感恩我嘅身體，感恩我自己嘅心念，好認真咁樣工作嘅自己。第二就拓展到去家人同埋朋友啦，嗰啲成日陪伴住你、守護住你嘅人，同埋支持你嘅人啦。第三就係感恩喺生命中你哋遇到嘅貴人，嚟啟發你、指引你、幫助過我哋嘅人。最後第四係一定要寬恕同埋感恩曾經傷害過我哋嘅人，感恩嗰啲令我哋經歷過磨練。其實因為就係呢一啲挑戰同磨練咧，先至令到我哋成長同埋覺醒嘅。所以感恩咧有強大嘅療愈力量，而人類嘅大腦咧有高度嘅可塑性。我哋選擇點樣去睇呢個世界，佢就會點樣翻嚟我哋身邊啦。不如我哋一齊練習下點樣感恩，並感謝生命中值得珍惜嘅一切啊！